上到去。我 friend 個仔上年開完啊，第3日喊住啊，跟住夜晚12點放媽同個老豆要搭車咗去接佢啊。去廣州嗰個。阿昌都去啊，昌個仔，好似同一間，又新開鋪跟住後。個女都係。個女都係，個女應該係佢兩個太子嘅位落翻下嘅。你個女都曳咩？一個禮拜哇，咁耐，爽啦你！最遠都試下啦。